個叫做貴賓廳啦，好冇？貴賓廳，咁啊有，咁啊大約6台百家樂，2台21點嘅。咁啊通常嗰啲貴賓廳咧，就每一台有一個服務員啦。咩服務員有咩做先？咁啊幫啲客叫嘢飲啊，或者換下馬啊。明白。冇乜嘢做嘅，咁啊企後邊嘅企啊。咁啊，嗰2台21點咧就即係好少做嘅，其實就即係冇乜客嘅。咁啊通常公司就派一個服務員就睇晒2台嘅。咁啊嗰朝咧就即係早更就冇乜客喺嗰度玩嘅。咁啊變咗即係我哋叫俗語叫即係行內俗語啦。嘥緊隻。嘥隻。咁啊到某個特定時間，我哋要即係我哋叫加彩啦，即係加翻啲籌碼咁樣。咁啊21點嘅服務員咧就加2台。咁啊行出嚟，咁啊對面台百家樂嗰啲可咧，就問佢：咦，你今日好喎，2個服務員喎。咁嗰個21點服務員覺奇怪，我話得1個人返，點解你話2個服務員？唔係喎，我哋成台見到係2個人喎，你企左邊，另一個企右邊喎。咁啊當堂打個突啦，因為21點服務員話：成朝都係得我1個人返。何來2個啊？但係成台河都見到，當時係4個。即係多咗人啦。多咗個服務員企喺側邊，但係21點嗰個服務員係完全睇唔到。但係起碼有4個證人先，4個都望到，都見到。即係佢哋係相對嘅。係咯，冇錯。相對嘅，企喺度話冇人嗰個，就對住佢哋嗰4個。我正面4個望住佢，就見到有2個人，其實就得1個人。正式嚟講，就係咁嘅情形啦。係啦，咁嗰個服務員一講完話，我係得1個，咁我哋即係百家樂嗰4個知咩事啊？即刻唔出聲。唔再出聲，即係佢哋知見到啲乜嘢。因為佢即係據我所聽翻嚟係，佢見到另外嗰個服務員係着整齊制服添。不過就冇表情。舊式喺度。服務員係黑色衫啊。深藍啊。件外套係深藍色嘅咁啊。即係都傳咗好犀利㗎呢單嘢。傳到好犀利㗎呢單。咁當其時有冇再話睇帶啊嗰樣嘢？可能會有，但係都我哋唔知啊呢啲。因為上面先知嘅啫。係冇咗管理層先知嘅啫，呢啲就。咁好似我聽過有單好勁㗎喎。睇帶㗎喎。掃把。呢個就係又係就唔係我頭先講嗰個場㗎啦，另外一邊。新口岸啦。有新口岸。就遠啲嘅。遠啲嘅得，知啊。新口岸某賭場做凌晨時分啦。嗰陣時啊通宵更嚟嘅。咁啊。都係90年代。90年代嗰個係啊，90年代尾啦嗰個都。尾，即係相隔7、8年啦。係咯，可以咁講啦。咁啊，又係去到特定嘅時間，我哋要即係加碼啦，要。咁啊，通常咧，我哋做法就係成邊台要加嘅就集合晒一齊，就由一個保安員帶入去帳房度加嘅。指定動作啦。咁啊，入到有個要等咧，因為佢要全部交晒就一齊咁出翻去。出翻去帳房嘅。咁啊喺等待途中咧。咁啲服務員啊傾下偈啊咁樣啊，冇乜嘢做嘅。突然間，全部服務員都見到擺喺門口嗰把掃把咧，突然間自己行去帳房嘅中間，喺度掃緊地。係掃咗。係親眼睇。係。掃咗幾下之後咧，一嘢就飛咗埋去隻門度，啪跌咗落地。嗰陣時鴉雀無聲，冇人夠膽出聲。
跟住攞翻晒啲籌碼出去，一齊咁樣行出去，冇人再提過呢件事。但係有一個嗰啲管理咧就幾醒目嘅，咁啊見到一個服務員面都青晒，就問佢：你係咪唔舒服啊？咁個服務員開頭都唔肯講嘅。後尾佢都講話喺裏邊發生喺帳房裏邊發生件咁嘅事。咁呢個管理就通知個經理，咁個經理咧就我聽聞咧就經理就攞咗閉路電視嘅錄影帶嚟睇，就親眼見到係真係個掃把自己喐。因為因為當時都起碼7、8個啲服務員親眼見到啊，所以啲都係真嘅呢啲。咁好似聽到後面講，之前我聽講話，嗰把掃把掃嗰個係個阿嬸嚟，佢翻嚟，聽聞話閉路電視睇到埋一個類似即係叫潔淨嘅員工，清潔工啦。咁當時服務員話睇唔到自己喺度，見到把掃把喐啫。咁閉路電視係影到隱約見到有個人影喺度，揸住把掃把。係啦，冇錯。做咩佢又拍落埲牆度咧？劈炮？可能啲怨氣啊，即係。其實有冇收到風？當其時係有人有清潔工係過咗身。咁可能啦，呢樣我都唔係好清楚。咁鬼多夥計喺嗰度。通常做清潔工都係上咗年紀㗎啦，咁就。或者嬸嚟㗎啦，冇嬸㗎啦嗰陣。咁仲有咩驚險定係留翻下次？下次再講過啦。咁我哋其實有咩題材添㗎？其實咧，頭先我講嗰單嘢咧，踩頭嗰度咧，佢話一家人咧，其實我哋頭先話喺個保安室個女廁嗰度聽到水聲啊，咁但係我哋冇人敢入咁嘅，即係已經大家即係默認咗一樣嘢就話有啲嘢嘅，嗰啲嘢㗎啦，就唔好多事幹啦，當聽唔到啦，當唔知啦，咁但係咧就有人曾經講過咧，係見過嗰度係有一家大細嘅。點解會有一家大細咧？嗰度？咁唔清楚，咁亦都唔會去問啦，因為我自己都亦都聞到咯，未見過，即係未親身見過，亦都唔想見呢樣嘢啦。咁但係咧就怪事嘅，即係你話夜晚啊、半夜3更啊、啲寫字樓啊，真係有人開 P 咁樣，真係試過衝過，真係試過以為有賊，因為啱啱嗰陣時新起咧，因為佢個天台同啲大廈天台咧。連埋咧，但係有機會即係俾人有人擒入嚟㗎嘛，擒到嘅就以為係有賊，咁啊衝到上去之後咧，就我哋成5、6個人衝到上去，由天台一路掃到掃翻落嚟，一路都冇，咁啊得啦，冇人，所以就知道係都係呢啲嘢嚟㗎啦，唔好走啦。同埋咧有同事喺嗰度翻工。新嘅寫字樓，佢又好衰，佢有2部 lift，咁咧2部 lift 入邊咧有一部咧就係雙門 lift 嚟嘅，咁咧就有個同事咧就喺1號門口入去，就2號門口出，佢就喺1號門口入去個 lift 個閘口時候就望過去2號門。全部不鏽鋼嚟㗎嘛，反光，就見到個精子嘅物體喺度。精子？點樣精子法先？即係話係一個着白袍，頭髮披面嘅人形。嗰啲暈嘅喎，見到。佢當時點先？佢已經即係面無血色㗎啦。係面無血色㗎啦。呢個同事之後就係因為嗰件事咧，就即刻唔撈啦。真唔撈？真唔撈。唔係齋噏，唔係齋噏，後尾就老細就調咗去其他部門咯。即係費事話，即係又要請個人啦，又要話咩咁樣，又覺得可惜咁樣，咁啊調咗去第二個部門。咁你哋聽到驚唔驚啊？驚㗎！一路之後冇人再夠膽巡樓搭 lift 啦，行樓梯啦。咁另外一間咧，就係又係嗰間嘢。咁就係個同事喺嗰度個大堂，
咁啊，通常我哋都係大堂有台凳俾你坐喺度看住㗎啦，咁樣慎防啲人啊出入嘅啫。咁啊，其實夜晚都可以唔使嘅，咁但係唔知點解又要擺個人喺度啦咁樣。咁夜晚咧，咁嗰度咧就作新辦公室咧，咁啊有閉路電視影到嘅。咁嗰晚個同事就喺度睇緊報紙嘅啫，咁我哋冇人理佢嘅。咁我哋喺保安室嗰度睇到就，咁冇耐咧，佢打電話落嚟，跟住我哋咪問咩事，以為佢打電話叫我哋幫我哋買飯買剩啦，咁樣買宵夜。點知唔係，佢就話我哋有冇人打電話俾佢，我哋話冇人打俾佢。佢話成晚人打電話俾佢，又唔出聲。跟住冇耐。佢話我哋又冇，係咪有人唔知咁啊？有第二個又真係屎忽人咁啊打俾你啊，咁啊冇不以為意啦。跟住冇耐我哋就望住佢哋個 cam，睇佢做乜，佢度睇報紙。但係有人見到佢隔離企咗一個類似人形嘅嘢，烏低個頭喺佢隔離嗰度同佢一齊睇報紙。睇咩報先？我唔知佢睇緊即係啊！我唔知佢咩香港定澳門報紙啦，總之係報紙啦。喺東方我經佢睇風月版喎，大佬。咁就已經跟住後尾話翻俾佢嗰個聽咧，咁而家呢個同事已經即係亦都冇做啦。光明引退嗰啲嚟嘅啫。就唔係光明引退嚟嘅。都係後期啦。直頭係走咗㗎啦。嚇死我啊！因為係 lift 同埋。嗰個係即係咁耐以來係得嗰兩個聽到，即係淨係親身見到。係啦，係嗰兩個係冇做㗎啦。即係兩個老細調咗佢走㗎啦。即係其實佢兩個係話下唔撈。因為佢如果佢撈咧有機會再嚟，後尾佢即係兩個已經係都冇入過嚟啦。冇出咗去都冇入過嚟啦，唔再翻嚟啦。去第啲公司啦。你寧願即係你話即係你炒我都好咩都好啦咁樣啊，即係。要我賠錢都走啊！咁嚴重啊！咁真係見得好硬喎。好硬。咁好硬㗎咯喎。因為 lift 嗰個病咗一個禮拜。係㗎，見嗰啲嘢係當堂嚟嘢㗎。lift 嗰個病咗一個禮拜。後尾就淨係知道咧，即係再撞翻咧，就聽聞係坐 lift 嗰個咧，係中咗 cancer 啦，即係近呢幾年。咁呢個後話啦。咁呢個同嗰度有冇關聯咧？就唔知。咁咧就自此之後咧，新嗰等嘢咧，咁我哋好多人咧就唔留喺個自己本身個保安室啦，就好多時派多幾個上嚟，傍住佢，咁即係壯膽啦，其實係啦，即係可以壯膽，即係直頭有時有啲公司有啲即係好似類似巡場嗰啲咁嘅高級啲嗰啲嚟巡，都問點解啲人走晒上去，直頭話俾佢聽有單咁嘅嘢。因為佢哋通常佢哋嗰啲升上去都係舊人嚟㗎嘛，佢都知道嗰等嘢有啲咩發生過，有啲咩發生過，佢哋都總之你哋唔好搞震啊，或者唔係話瞓覺啊，唔係過分嗰啲嘢咧，佢唔會理你㗎啦。即係大家有個共識啦。咁樣嘅，交到功夫就算啦。故仔完咗啦，咁 OK 啦，咁啊好多謝大家今日咧收聽呢個丹霞電台呢個鹹蝦之夜啊，咁呢個鬼故篇，咁咧。講就講得唔好㗎啦，不過你都冇辦法，聽完俾少少鼓勵啦，唔係下一輯咧一定唔開嘅，話俾你聽啦，咁頭先咧你聽到嗰啲咁嘅嘻呼嗰啲咧，就係咧我而家對面嗰條友咧喺度搞緊個 CD 機，喺度開咗隻咩嚟㗎？空少，講真，我哋唔係用 MP3 嘅，我哋真係攞隻 CD 出嚟嘅，絕對童叟無欺，擺明唔揸流灘嘅。好啦，好啊，多謝大家啦。咁喂，呢兩位嘉賓講句嘢，大佬，拜拜啊！唔係啊，下次唔好講鬼故啊，真係講親咧，講翻你諗翻你嗰啲嘢咧，就大佬唔講，一路講一路起雞皮，你喺度玩緊，好鬼驚嘅。你喺度玩緊 game 啫，你冇玩我啦。有咧，我已經係專登係玩緊 game 嚟講呢樣嘢，即係去分個神，分咗個神咧，即係等唔使再諗翻嗰樣嘢。咁咪下次講咩先？驚㗎啦！下次講。你有咩話題你講啦。賭錢啦！而家阿邊個就即係甩嘢走添。直情講點樣贏賭場有冇計啊？
有計唔使日日翻工啦。咁冇乜話題可以吸引到人聽嘅喎。有嘅喎。喂，有喎，喂，模型啊。唔係話咩喎？佢話頭先賭場嗰度有咩計啊嘛？有㗎。有咩計啊？